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1% Podcast 啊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經濟與樓市嘅呢個 topic 啊，經濟與樓市啊。咁啊，最近期最多人講嘅經濟同樓市相關嘅新聞係乜嘢咧？嗱，相信大家咧都應該好即係我唔知啊，大家有冇留意啊？即係如果有留意股市樓市嘅，應該都會知道啫。最近啲利息跌得好勁。聽過下啊，即係嗰個 HIBOR 跌得好勁，係啊 high 晒，咁咧就由原本咧早上個月咧都係講緊4厘咁樣啦，就砰一聲就跌到，哇跌穿3厘，跟住跌穿2厘，咁而家咧係跌到係嗱拍攝當日啊，即係我哋今日拍攝當日啊，跌到1.33厘，即係跌咗2/3，係短短好似2個禮拜、個零禮拜嘅，即係跌得好犀利喎。咁啊嗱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到底有咩原因啦，即係簡單講下到底咩原因啦，跟住咧就對樓市有咩影響啦，跟住咧就要講下咧。就係到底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到底我哋即係究竟供樓供少咗幾多啦？咁咧就計條數俾大家睇下。咁所以大家咧就唔好行開啦。咁開始之前咧，咁我哋都講下嚟緊我哋 1% 嘅活動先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哋喺5月底咧就會有一個係1小時嘅免費課程，就係課100蚊厘印費上車攻略啊！點解會有呢個課程咧？就因為最近樓市跌咗好多啦，同埋最緊要嘅就係利息都跌埋啊嘛，即係供樓都跌埋啊嘛。咁所以咧個成本啊低咗好多啦。好多年青朋友咧都話想趁住而家個樓價平咗咁多咧，都話想上車先啊咁樣，有機會咧即係搏下啊，即係有住有賺啊咁。咁所以咧嚟緊咧啊，我哋就會搞一個咧就免費分享會咧，就係一個100蚊厘印費上車攻略。100蚊厘印費即係咩啊？即係400萬以下啦，因為財爺啱啱咧就公布咗，就係400萬以下都係100蚊厘印費啊嘛。咁400萬以下有啲咩攻略？即係有啲咩攻略咧，或者有啲咩好嘅選擇咧？咁啊，同埋年青人上車有啲咩要注意咧？啲咩容易中伏嘅地方咧？咁都會喺呢個零鐘頭嘅免費課程入邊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填到下面嘅我哋資訊欄下面有我哋嘅報名連結，咁啊填到個資料咧就可以報名噶啦。同埋如果你身邊有朋友，記得啦，身邊有朋友都係想上車嘅話咧，記得 send 俾佢啊，相信一定會幫到佢嘅。咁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啊，即係 like 我哋嘅 page 啦，like 我哋呢個片啦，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講下最近嘅利息嘅走勢先。最近利息走勢咧就好誇張啊！即係我都估唔到由4厘就跌到落1.33厘，咁啊代表住一個好重要嘅信息。重要嘅信息就係以前咧，即係之前啦，即係唔好講好耐之前啦，即係舊年啦，其實咧嗰個利息好貴啊嘛，好貴嘅時候咧，供樓又好貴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通常咧供樓嘅朋友咧都係供緊個 cap rate。咩叫 cap rate 咧？就即係話咧，通常我哋揀 plan 嘅時候咧，嗱未上車嘅朋友可能未知啊，咁啊好簡單講啦，即係如果你而家借錢買樓咧，咁通常咧就有2個 plan 俾你揀嘅，一個就叫 H plan， 一個叫 P plan， 你應該聽過啦。聽過，永遠都唔明。OK，H plan 咧，即係其實2個計法啫。H plan 咧就係用一個銀行同業拆息去計嘅，就係用一個1個月嘅 HIBOR。一般係用一個1個月嘅 HIBOR rate 去計 HIBOR 嘅 rate，即係我哋今日講跌得好勁嗰個。係啦，嗰個叫銀行同業拆息係咩嚟嘅咧？即係銀行借俾銀行，喂我係 bank， 我係獅子銀行，你係行山銀行咁先。喂，我借嚿錢俾你咧，咁計息噶嘛？銀行同銀行之間嗰個咧，我哋叫拆息嘅，即係我哋嗰個商業。好多時喺商業機構借爭嚟嘅錢咧，咁啊都係用嗰個計算嘅。咁啊嗰個供樓以前咧就好少用呢個，但係即係喺10幾年前啊，即係嗰個 rate 好低嘅時候咧，咁啊開始咧，喂，好似用呢個着數啲喎，咁啊開始有 H plan 嘅出現。即係不嬲都俾嘅，但係就好少用。應該嗱，我如果冇記錯嘅話咧，就喺金融海嘯之前咧就比較少嘅，即係金融海嘯嗰陣時印銀紙印得好勁，所以嗰個 HIBOR 喂印得多就唔值錢啦，喂我借啲俾你啊，跟住你又唔使啦，我好多我借啲俾你，我借翻俾你啊咁啊，咁所以咧就嗰陣時就出現咗 HIBOR rate 呢個 HIBOR rate 呢個情況啦，咁啊揀啦，咁啊揀 HIBOR啦，咁啊用 H 計，但係個 H 咧波動性好大嘅，即係你睇到啦，即係唔係 fix 嘅，哇！跳到飛起啊！跳晒掣啊！即係佢可以咧由4厘2個禮拜跌到1.33，跟住可能又隔幾個禮拜砰一聲又彈翻上去。即係佢每月都唔同嘅個息會係每日都唔同啊！每日都唔同。當年啊聽聞啊，即係好多年青朋友應該聽聞過啦。當年政府打大鱷嘅時候咧，即係嗰啲即係索羅斯嗰啲時候咧，就將個拆息抽高，等佢借唔到錢，抽到300厘。
哦，得嘅咩？咁樣係啊，即係有即係曾經有咁咪大家都借唔到咯。嗰個隔夜拆息嚟啫，即係啲短線拆息，即係佢1個月啊、3個月嗰啲就唔係咁誇張。咁但係供樓嗰啲人係每次供每個月都唔同嘅。哦，咁咪好勁咯，爭好多咯。最多可以爭幾多咧？其實爭好多嘅，爭即係你諗下4厘同一厘幾，爭好多㗎可以。即係你我陣間會計條數俾大家睇啦。即係你供款咧就係爭2成3成咯。哇，好多爭3成㗎。咁但係咧，所以就因為呢個原因咧，所以有所謂 cap rate 啦。cap rate 咧就係一個封頂位，封頂位咧就會用翻嗰個最優惠利率去計嘅，嗰個就相對好穩定一個利率。咁用呢個咪得咯？係啦，咁所以佢就用呢個去封頂，即係你揀嗰個 H 跟住個波動嘛。即係如果高過個封頂位就供個封頂位得啦。多咗嗰啲毫俾你。哦，咁我就代啲新手去講一講，即係我理解睇下有冇錯啦。就其實咧供樓咧就唔係一個固定嘅價值，即係你唔係每個月供19,000就19,000嘅。如果你揀 H plan 唔係，絕對唔係。就 P plan 都會變，但係佢變嘅時間可能會長啲。係啦，即係佢如果你揀咗 H plan 咁樣，你以為供19,000咧，下個可能供2萬蚊都唔出奇嘅喎。係冇錯。咁你到時咧就，但係可能咧有時有啲 agent 就可能需要，喂，依家 H plan 啊平啲喎咁樣。去後期你就知原來佢個波幅好大。咁其實會唔會拉翻勻其實都差唔多咧？因為波幅大咁。唔係㗎。即係如果嗰期咧，即係嗰啲資金好充裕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平好多嘅。即係平好多嘅。其實喺疫情之前咧，都平好多嘅。即係嗰陣時咧，我記得個 cap 好似 cap 唔知 cap 2厘半咁上下嘅。有段時間好長時間 cap 2厘半咧，但係正常咧，我哋供 H plan 咧都係供緊2厘到嘅。1厘9、2厘。咁邊度有人咁揀 H plan？佢嗰個流動咁大？唔緊要啊，有 cap 位㗎嘛。即係佢有封頂位㗎嘛。所以而家個咧，絕大部分人都揀 H plan 嘅。因為封咗頂。封咗頂。咁佢係個封頂係點樣計出嚟？封頂就係佢用一個可能比你借嗰一刻高少少個 rate 咧，即係佢用個 P 去計嘅。咁即係其實當下如果個息底咧，佢個封頂都會低翻嘅。封頂唔會喐嘅。封頂係跟個 P 嘅，即係個 P 轉佢先會轉嘅。嗱，通常嗰個封頂咧，嗱，再攞最近呢一年啦，即係最多情況嗰個 plan 啦，就係 H 加1.3。即係用呢個 HIBOR rate 加1.3，即係例如你嘅 HIBOR rate 係4厘嘅，加1.3咪5.3咯。如果你跌到1.3厘嘅，咁你加1.3咪2.6咯。係啦，咁個封頂位咧，一般就用個 P 計，個 P 係相對比較穩定咧。即係美國鮑 Sir 佢話我今日減息啊，咁佢先喐嘅。鮑 Sir 唔講嘢咧就唔喐嘅。OK，咁嗰個 P 咧就相對穩定好多啦。咁嗱，一般咧 P 咧就近呢一年啦，通常都係 P 減2嘅。即係嗱，而家香港就大概5厘半左右啦，個 P 即係大細銀行啦，係啦，咁啊3厘半，咁即係封頂3厘半。嗱，嗰個關鍵就係啦，嗱之前咧我哋講緊頭先講過啦，4厘嘅時候你供5厘幾噶嘛，咁咪即係高過3厘半啦，高過3厘半你就供3厘半咯，高過嗰啲就好俾你啦，咁樣。咁但係而家跌到去1厘3咧，係咯，咁啊加1厘3即係2厘6啫喎，低過3厘半喎，咁你又可以供2厘6啦。咁但係佢將來而家可能都會變翻供3厘半。係啊，會㗎。唔使鮑 Sir 出聲佢。但係依家就2厘幾咧，就點都着數咗先。着數咗先，係啦，同埋供緊嗰啲又平，又鬆翻口氣先。鬆翻口大氣先咁樣。可以食多個雙餸飯。冇錯，加多個小鵝餅，加凍飲，同埋加多杯紅豆冰嘅。係啦，可以啦，大家可以。大家就開心咗，所以買咗樓供緊樓朋友最近咪開心咗。即係心情都好咗。心情好咗啲啦，即係多幾千蚊使咁樣。多幾千蚊都好緊要㗎啦。嗱，咁啊最主要咧，即係點解個 HIBOR 突然之間跌得咁勁咧？因為資金流出美國，之前咧就係因為美國今年加息啦，所有啲資金咧就吸咗去美國嗰邊啦，咁咪變咗佢錢好多啊。咁啊而家咧就因為咧阿侵亂嚟啦，又關稅戰啊成啦，就覺得好唔穩定，啲投資者覺得哇好唔安全喎咁樣，撤退咁咧啲錢咧就流出咗美國，咁就去咗好多其他唔同嘅國家同埋地區。香港都有講埋地區先，我而家淨係講國家唔掂啊，國家及地區，OK，咁啊包括香港啊都有。啊，咁唔講地區賴嘢。OK，咁啊，其實咧，台灣啊嗰啲升值升得好勁啊，咁啊，韓灣啊啲升得好勁。咁啊，香港因為有聯繫匯率咧，升得冇咁勁啊。咁咧就嗰個聯繫匯率咧，金管局都接盤接咗好多啊。因為咧，你一係就俾人逼升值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要沽港元。
就坐翻低個價咁樣。咁其實而家金管局都接咗好多盤啊，接咗千幾億啊，即係去到5月。上個禮拜啦，咁我哋接咗盤熱錢流入，熱錢流入啊，即係好多熱錢流入，咁咧就接咗千幾億盤，咁千幾億就係代表咩咧？其實之前銀行體系講緊400幾億嘅，咁佢接咗1003億，即係但係成個銀行體系係 double，即係唔止 double 啦，多咗4倍，多咗好多錢，有千幾百億，1700幾億。呢鋪發達啦，呢鋪係發達啦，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就熱錢流入，咁所以咧就令到嗰個 HIBOR 即係多咗錢啦，咁就自然息口低翻，息口低咗啦。咁咧到底咁啊，即係借錢咁啊少咗幾多咧？咁啊開波之前我計咗少少俾大家聽下啦。假設你借400萬嗱，舉例可能你層樓500鬆啲萬咁樣啦，500鬆啲萬借70咁啊，借400萬咁樣啦。OK 嗱，高位嘅時候即係舊年高位嘅時候咧，嗰個利息嗰個封頂位，因為嗰陣時咧。個 H 好貴啊嘛，咁一定係供封頂位㗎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應該最高嘅時候咧就4.125嚟嘅。哇，好勁！4.125嚟，咁如果借400萬咧，供幾多錢咧？即係你買層500零萬嘅樓，借70借400萬咁先算啦。你係要供19000幾蚊嘅，19000幾。冚唔到個租㗎咯，一定冚唔到啦。OK，好啦，咁如果而家咧，而家今日啊，以今日計咧，1.33加1.3即係2.63嚟計咧，就16000蚊。哇！勉勉強強有機會夠冚啦，即係你500零萬樓，可能唔止添喎，因為而家有400零萬樓都租到16000蚊，租到啊，租到16000蚊啊，咁你可能500零萬樓唔止點分鐘，即係夠冚，可能仲有餐茶幾食下，仲可以食多個宵夜，下杯紅豆冰，整多個宵夜啊！都有機會放題都 OK，係啦。咁如果翻去啊，即係翻去可能疫情之前啊2.4，即係個 cap 位可能2.4、2.5嗰啲咧就仲低啲，可能15000幾就有啦咁樣，或者去翻之前2厘咁樣咧，哇，可能13000、4蚊都搞掂。咁係咪越供得即係層樓越大就越抵咧？會唔會係咁咧？又唔好咁講，你都要睇下自己個，唔係又唔同嘅喎，又唔同嘅喎，因為咧你層樓越大越貴咧，其實你收租咧嗰個回報越低喎。哦，係因為你越嗱，其實現實就係咁樣噶啦，你層樓越貴，租金回報就越低嘅。哦，層樓越平，個租金回報咧就相對嗱，當然我唔敢講全部100%都係啦，大部分都係樓價越平，租金回報就越高嘅。即係你300-400萬樓咧，嗰個租金回報係最高。喂，咁其實樓市跌升都有一賺。爭在點樣去操作啫嘛 Anthony Sir 講得好好，哇！呢位新手朋友真係好有慧根，冇錯，即係唔同嘅角度去賺咯。係啊，咁我好似我哋上次講希談啊，唔使稀嘅 ，OK。咁其實升跌都有得賺嘅，唔一定係升跌嘅咁樣。係 OK。咁如果跌嘅時候，咁你咪放租咯，放租啊，係咯。咁你個租金咪賺放出去咯，冇錯啦。尤其是而家公平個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賺呢個租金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好多朋友都會問啦，喂，咁但係熱錢流入啫，咁佢會唔會好似之前嗰2次割韭菜咁樣，呢頭流入嗰頭炒完一輪，跟住就走㗎咁樣？係咯，唔肯定㗎，你知侵啦，佢好多招數㗎嘛。即係如果佢出翻啲招數係吸翻啲錢翻去嘅，即係話掉頭加息嘅咁樣，咁啊可能會吸翻走都唔定㗎。係，咁究竟買好定唔買好咧？咁啊，而家呢個 moment 咧，如果睇咧嗰邊咧就都幾兩極嘅，都幾分歧嘅。咁啊，侵嗰邊咧就好想減息嘅，因為佢本身生意人啦，佢自己有地產商啦，咁佢自己都好想減息，想賣走自己啲嘢，炒高啲嘢，即係自己賺錢。佢好明顯係想自己賺錢㗎啦。OK，跟住咧就另外咧就因為嗰個美國咧個國債咧就嚟6月嘅時候咧，好多國債到期，咁要還錢。咁啊還錢咧，佢之前借嘅時候咧。佢因為 Covid 嗰陣借嘅 ，Covid 嗰陣時嘅息口好低嘅，即係差唔多唔使利息咁滯，即係好低咁樣嘅。咁啊借翻嚟好啦，到期啦，咁要還咯喎。咁啊點還咧？冇錢還啊嘛。咁啊借新債冚舊債咯。咁但係如果而家借新債，你攞舊年嘅 rate 借新債就揦嘢啦。即係你攞成4-5厘去借新債，然後去冚啲1厘嘅舊債，咁你本一輸死啦，一嚟就輸咗3-4厘啦，大佬咁所以其實佢就好想減息嘅，但係鮑 Sir 就唔 buy。阿鮑威爾就唔 buy，咁咧就我唔知佢咩原因啦。總之係驚通脹啊，關稅影響通脹啦。總之咧佢又晾住個高息，死唔減啊，吹啊咁樣。其實佢哋唔 friend 嘅，點知唔 friend 啊？直頭開拖咁滯。OK，咁所以咧就睇下最終係邊邊鏈贏啦。咁咧就但係最少啦，即係最少喺呢個環境底下咧，大家都會覺得喂。
美國嗰邊好似5時花6時變喎，都好唔安全喎咁樣啊！即係啲 friend 啲盟友兄弟都加關稅喎咁樣，咁所以咧就的而且確係有資金流出嘅，去咗其他地方撈底嘅，即係哇跌咗幾成都仲唔撈你底咁樣，咁真係多咗資金過嚟嘅，同埋成個市場氣氛咧而家都好咗。當然啦，你話市場上都好多淡淡都係講話而家個市好差乜乜啊咁樣嘅，但係如果喺真係喺個 market 裏邊嘅，無論你係有買樓或者有賣樓嘅人咧，都應該知道其實而家個市場氣氛咧係比舊年好咗。所以14香都買得幾好啊！14香喂破咗紀錄喎，係咩？Sierra 咧佢收飛係破紀錄，4萬幾飛係歷史上最高飛嘅一個。哇！居屋咁滯喎，啲飛多到。係啦，4萬幾飛真係唔知以為係抽居屋啊！係咯，抽緊居屋就嘛。係好誇張，所以咧。就係睇到資金流入嘅，咁但係即係當然啦。你話將來走唔走到時先算啦。咁但係最少而家流入咗都衝一衝旺一輪先啦。咁大家睇下把握住呢個機會咧，即係轉按又好啊，或者係可能上車買樓咧，就攞個低息嘅 plan 咧，即係再做咗先啊咁樣。咁啊都係一個把握機會好時機嚟嘅。咁嚟緊啊，如果我真係想買層樓放租，有冇咩嘢可以幫下我，又幫下啲網絡嘅朋友咧？問得非常之好啊！咁咧因為咧租金不斷升啦，咁如果供樓真係會繼續坐落去嘅話咧，因為嚟緊都可能會話覺得有機會今年可能會減多1次、2次啊、3次，都有人講嘅，都可能會再減多轉息咁樣嘅。如果再減多轉息咧，哇！咁真係好多樓公平我做，咁變咗而家好多咧，即係啲投資者咧都出嚟揾翻啲物業放租，因為嗰啲定期又平咗啦，又得2厘幾啦，收租回報有成4、5厘一個 double 喎，仲可以搏升值喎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喺一個尤其是咧細價樓嘅市場咧都幾活躍嘅，都幾好嘅，成個 market 個氣氛都幾好。咁所以嚟緊咧喺100蚊年費攻略之後咧，喺下個月啦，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做買樓收租嘅。就買樓收租攻略，咁咧就係點樣提升租值、提升現金流嘅攻略嘅即係個零鐘頭嘅免費課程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會講下買樓收租有啲咩嘅心法啦，應該係點樣揀啦，有啲咩樓係公平我租啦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咧話俾大家聽點樣去提升個租值，即係原本你層樓租12000蚊嘅，點解突然之間可以租到18,000蚊咧？咁樣嗰個做法到底係點樣做嘅咧？不過真係㗎，而家有啲同學咧，我哋最近幫佢做啊，即係學生宿舍啊或者簡博房嗰啲咧。即係佢300零萬樓供11,000蚊咁先算啦。即係佢如果就咁租出去，可能租12,000蚊、13,000蚊咁樣。但係佢一改裝咗之後咧，租18,000蚊。咁佢個現金流好強咯。即係個月咪袋，哇！每層都袋幾千人。哇！如果有10層，袋幾皮啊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嚟緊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到底點樣操作嘅。咁我哋近年都做好多呢啲，因為而家係適當嘅時候，當做嘅時候做呢啲。咁啊，嗱當然時間未定嘅，咁啊到時定咗話俾大家聽。下個月有興趣嘅朋友，咁喺樓下面嘅資訊欄嗰度咧，有我哋報名連結㗎，留咗名先，跟住我哋下個月有活動嘅時候咧，就會通知大家㗎啦。OK，咁啊記得留位咯，同埋記得 like 我哋嘅 page 啊，share 俾朋友啊。OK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先。拜拜。